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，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噶。好啦，上一橛咧，因為我啱啱起身啊，對唔住，個喉嚨有少少差，但係我哋今日講咩咧？呢個大陸廁所又出翻嚟喺度 hea 啦，佢居然咧係將所有嘅嘢本末推辭。將啲嘢扭曲晒嚟講，佢自己係好人，最好係佢噶啦。全世界都冇好人，淨係你係好人。你有冇睇歷史書㗎？你唔揾你個大陸菠蘿丁、香港菠蘿丁問下歷史先啦。亂咁喺度查，你話3000唔好，你有冇睇歷史啊？冇啊嘛！我哋咧喺 YouTube 裏邊爆晒籠㗎，睇阿伯係走咗嗰陣時，你喺邊啊？你而家出嚟講幾句，以為好多人撐你？我哋已經係將呢件案擺咗上九龍城警署嘅。你記得喺香港啊，唔好匿埋喺個大陸度啊！分分鐘咧有嗰啲警察上嚟4、5點咧就拉你落口供噶啦！大家如果你覺得悶，繼續聽呢個仆街做啲乜嘢？人可伯係咪扮冇錢？可伯真係冇錢，可伯真係冇錢。搭的士去嗰程的士佢俾嘅，嗰程的士就3000俾嘅，幾廿蚊。你唔好以為3000啊，而家幫阿餡伯單番買水辦身後事啊，就以為佢好人啊。如果佢係好人，唔會咁樣扇可伯噶。佢點樣扇可伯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對可伯好啊？你覺得？你哋覺得3000對可伯好唔好啊？當然我哋梗係覺得3000係好噶啦。而家香港人全部係認識呢段河馬同埋烏龜嘅關係，而出現咗連阿伯都俾佢捏住條頸，係咁中個頭落去個地嗰度。阿伯去到嗰陣時，血染呢個大堂，全部血。法醫已經講，全部都係阿伯嘅血啊！你識唔識㗎？你係咪上庭嗰啲紙你唔識睇啊？英文又唔得，中文你又唔得，淨係將你嗰啲污糟邋遢啊，嗰啲屎屎尿尿就搬出嚟啊！的士就3000俾嘅，幾廿蚊。你唔好以為3000啊，而家幫阿餡伯單番買水辦身後事啊，就以為佢係好人啊。如果佢係好人，唔會咁樣扇可伯噶。佢點樣扇可伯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對可伯好啊？你覺得？你哋覺得3000對可伯好唔好啊？你哋覺得3000對可伯好嘅，打個好字。你就係入蚊。你哋飲茶嗰日叫咗你小心啊嘛？而家可伯 ABC 點處理？如果3000係真正對可伯好嘅，嗱，當我講完先拉黑你，你放心，我而家唔拉黑你住，我俾你聽清楚先。如果3000真係真心對可伯好嘅，佢會唔會將可伯啲料爆晒俾個網台光頭花生速遞聽？會唔會啊？由花生速遞去到發佈獨家消息，賺取巨額嘅流量廣告費，跟住仲啲2手飯3手飯咧就分俾阿 Jordan 哥哥啊，分俾啲網台，跟住賺埋個明星，叫做乜嘢啊？呢啲叫做名利兼收。3000對餡伯好，
3000就唔會將餡白啲獨家料、身患咩病、食緊咩藥呢啲咁嘅消息全部獨家俾晒俾餡白，唔係 sorry， 俾晒俾花生。有人話3000，哎呀，會唔會係佢咁好？佢扶出扶入可伯，佢會唔會係可伯啲仔女咧？就唔方便出面，跟住揾阿3000咧就對可伯好啊，照顧代為照顧個老豆啊，會唔會啊？我話俾你知，10000%唔會。大家聽到呢個大陸廁所，塊面真係未洗乾淨啲，屎屎尿尿。講俾你聽啦，唔該你睇歷史啦。阿3000係並唔係5個仔女派嚟嘅，係一個義工嚟嘅啫。係你嗰隻河馬學咩珠寶首飾嘅課程，阿伯全程坐喺度黑怕黑怕，攞住咁多環保袋。咁啊3000咧就坐咗喺阿伯隔離就傾下偈。咁啱傾嘅，覺得阿伯係應該有人去照顧佢所有文件啊、上 call 嘅嘢啊、入醫院啊、搞死亡證、搞好多證件，好敬佩。我哋應該係敬佩啊3000啊，並唔係呢個大陸豬咧，呢個廁所哥咧攞出嚟就係佢嘅態度，根本佢喺度 jealous 啊！佢 jealous 啊，花生速遞，砰一聲出咗嚟有明星，係 YouTube 係要有人氣嘅，但係唔係你由你呢隻咁嘅大陸廁所出嚟就講我哋啲香港人的不是，你唔好喺度挑撥離間所有 YouTuber， 仲要搞埋記者哥哥，你同記者哥哥好熟㗎？呢啲層次低人層次低啦。好啦，我都唔想啦，即係搞到條片咁長，因為撈得好慢啊。我哋再嚟條片，聽下佢講乜嘢好唔好啊？大家，拜拜。